大家好，我係 Brian 啊，歡迎嚟到交涉現場。就今日咧又係我試下一個人 solo 嘅時間啦。大家見到啦，我手頭上前面咧就會見到有兩部 Action Cam，咁就係、都因為部機咧部 DJI 我自己買嘅，部 GoPro 咧都多得有關方面願意借出嚟俾我試一試啦。因為之前都比較忙啲，其實我響上個月去台灣嘅時候咧，我都有攞過兩部機一齊去試嘅。亦都我哋呢個架中間呢個架咧，我喺台灣嗰度買嘅喎。等兩部機可以拍埋一齊去比較下啦。我自己初步就覺得因為可能我自己先入為主嘅有少少，就係因為我買部 DJI Osmo Action 嘅時候咧，係貪佢前面有個彩 mon，咁我方便我自拍啦。因為而家嚟緊我都打算會做多啲科技嘅嘢，但係兩部機咧始終都係一個幾現實嘅一個對比嚟嘅，因為好多朋友未必太過在意自拍，或者就算自拍咧，因為譬如 Hero 7 Black 咧，其實有冇前 mon 呢個意義咧，即係有冇前彩 mon 呢個意義係咪真係咁大咧？我陣間喺總結嗰陣時會同大家講講嘅。但係就而家就不如即係同大家一齊比較下兩部機咧操控上有咩分別先啦。好啦，大家見到手頭上呢兩部咧，就係分別有DJI 嘅 Osmo Action 啦，仲有呢個 GoPro Hero 7 Black 嘅。大家一睇啊，見到兩部機咧，其實個 size 差唔多，就 Hero 7咧就高丁丁咁多。至於個闊度咧，其實咧就以呢個 DJI 咧就闊啲啲嘅嚇。但係前面個 mon 咧就係兩個最大嘅差距啦，就係DJI Osmo Action 咧就係彩 mon 啦。大家都見到噶啦。機頂咧就係 Hero 7咧就係得一個錄影掣啦。Osmo Action 咧就有錄影掣之餘咧，開關掣都喺個機頂嘅。另外啦，就側跟響由呢邊啦。Hero 7咧個開關掣喺呢度嘅。但係咧 Osmo Action 咧就響另一邊有多個 shortcut 掣嘅。呢個掣咧就攞嚟快速轉模式嘅。但係其實咧 Hero 7 Black 咧唔係冇嘅喎。其實咧呢個掣除咗係開關之外咧，亦都係一個快速變模式嘅功能掣嚟嘅。另外啦，就另外有個大分別咧，就係咧 Osmo Action 咧，其實前面咧呢排咧係一個散熱孔嚟嘅。其實咧拍 4K 嘅時候咧，我自己親身試啦，拍 4K 嘅時候好熱㗎，即係呢部機，即係我之前試過食一餐飯咧，即係拍住自己食飯啦，拍完呢部機係辣手嘅，直情去到呢個 level 嘅。前 mon 咧係兩部機最大分別啦。大家見到咧，Hero 7咧就係比較前 mon 係單色 mon 啦。但係咧佢平時咧都會着住而家係咩模式啊，好多即係俾啲資料你，用咗電啊咁樣張卡。譬如我而家冇插卡，佢都會顯示嘅。反為咧 Osmo Action 咧，其實咧就冇顯示任何嘢嘅。如果我冇開個前 mon 嘅話，因為佢前面係彩 mon 嚟噶嘛，佢要咧就透過咁樣用一個敲嘅方式咧，去到就望到佢前 mon 究竟有啲即係前面先至會顯示啲嘢嘅。呢個我覺得如果響變咗你自拍嘅時候咧，就係話 GoPro 其實你又因為佢夠歪啊嘛，佢夠歪其實你一定係望到你噶嘛。反為咧就係話你仍然可以睇到好多資訊啦。反而就係話你睇喺前面嘅朋友，如果你唔開前 mon 咧，其實就睇唔到有咩資訊嘅。開咗兩部機之後咧，大家見到個前 mon 咧就真係好大分別啦。GoPro Hero 7 Black 咧就係前面咧就會有呢個一啲簡單嘅資訊啦，例如而家係咩模式啦，有幾多電啦，同埋咧即係因為我冇插卡啦，所以佢係00啦，即係插唔到咩卡啦。但係咧我係拍片模式 4K 咁樣嘅。反而咧就係話Osmo Action 咧，其實咧如果我唔特登開個前 mon 咧，其實咧係冇嘢顯示到出嚟嘅。咁樣咯。呢個就但係顯示咗亦都資訊亦都多嘅，我亦都係冇插卡。
呢個就見仁見智啦，因為其實你唔自拍前面又顯示啲乜嘢，又好似意義又唔係好大啊，咁所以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如果平時佢都可能單色咁顯示住啲嘢咧，會比較好啲，或者俾我揀啦嚇，咁樣都會好啲嘅。咁啊，跟住咧就要最緊要嘅情況啦，就係咧究竟個操控係點啦？咁啊，大家見到兩個 mon 就即係 Osmo Action 咧，明顯個 mon 顯示到嘅嘢係大啲嘅嚇。咁啊，因為 Hero 7 Black 咧，其實個 mon 本身都真係細丁丁嘅。咁啊，但而家就操控，譬如我揀關於呢個解像度啊之類嗰啲啦，就7 Hero 7就喺呢度。咁至於咧 Osmo Action 咧就係下面掃上嚟，譬如我校翻 4K 咁樣啦。咁啊，但係咧我覺得佢敏感得滯嘅，所以校翻中間 4K 咧係有啲難度嘅。咁另外啦，咁佢有個 Rock Steady 咧，就係佢會話俾你聽，其實你喺某一個情況之下熄咗咧，佢就會嗌嘅，即係喺呢個情況開唔到。咁啊，但係基本上佢都預設開㗎啦。如果你即係佢藍咗就會係開咗啦。咁另外啦，咁我睇相，因為我而家冇插卡啊，咁啊睇相都冇得，即係大家都冇得睇㗎啦。好啦，咁啊大家嘅左下角咧，其實咧都係拍攝模式嘅選擇嚟嘅。咁啊，其實大家都係有啲似嘅。咁但係咧就GoPro嘅話咧，你校嘅時候咧，其實個背景你都係望到嘅。咁但係咧Osmo Action 咧，你就冇得望嘅，變咗黑背景㗎啦。咁但係都係可以校晒唔同嘅拍攝模式嘅。咁啊，同埋咧 GoPro 咧，其實你可以 set 定一兩個即係自己經常用嘅模式響呢個自定義嗰個位啦。咁啊，亦都方便大家去使用嘅。住輪到 menu 啦，大家都係向上面掃落嚟嘅。咁啊 GoPro 咧個 menu 咧，即係你撳入嚟咧，你望到嘅嘢係雖然呢度有幾個 shortcut key 啦，但係咧再要撳入多層。雖然啲即係Osmo Action 都要嘅，即係好多設定都係要咁樣去嘅。咁但係感覺上咧，佢個畫面咧，我自己覺得啦係比較 Osmo Action 咧係真係比較易理解啲嘅嚇。咁啊，因為下面呢度呢幾個嗱，你一轉唔同模式咧，下面咧就變咗一個解釋嚟嘅。咁啊，所以就好奇怪嘅，俾人個感覺。咁啊，當然啦，用慣咗其實冇嘢嘅，因為撳嗰個次數都差唔多嘅啫。咁另外啦，咁要留意一樣嘢啦，就係佢嗰個聲控功能啦。其實大家咧都可以用英文或者用中文嘅，但係佢嘅所謂中文記住啊，大家佢哋都係用國語嘅，就冇廣東話嘅。咁啊，所以要即係我諗香港人啦，可能會教英語會比較方便啲啦。咁跟住咧，佢仲有個指令列表嘅。咁啊，大家見到啦，個指令列表咧，嗱GoPro嘅話咧，其實咧係好多嘅，即係好多指令嘅。咁啊，但係咧 Osmo Action 咧其實得幾個嘅啫。咁呢個就係佢哋兩個功能上比較大分別嘅一個位。咁至於右邊啦，咁佢咧GoPro嘅話咧，其實咧係一個 shortcut 嚟嘅，即係俾你快啲，即係一個快速轉換嘅 shortcut。咁啊，同撳呢個掣嘅功能係一樣嘅啫。咁但係咧 DJI 喺呢方面咧，我又覺得幾好喎，因為咧佢呢個咧就係一個曝光嘅，即係一啲曝光或者拍攝嘅 setting 嚟嘅。例如我而家用 auto 啦，我想轉做 manual，其實好快喺呢方面嚇。咁啊轉唔同 ISO 啦，又或者因為有陣時咧，你去到這啲有啲人造光嘅地方咧，你可能咧需要定咗佢一啲快門嘅。咁啊，因為我頭先校咗60P 啦，所以咧就最慢只可以1/60隻。咁有陣時，如果晏啲影夜景咧，咁你需要再慢多少少快門咧，即係可能你校30P 啊、25P 嘅時候咧，你可以再慢啲嘅快門。咁另外啦，咁仲有一啲顏色啊、白平衡啊，甚至乎變形嘅一啲控制啊，咁佢都可以喺呢度 set 嘅。但係 GoPro 方面咧，你就可能咧呢啲嘢咧就可能需要咧響翻，即係佢係響翻解像度嗰度 set 翻嘅。例如我而家 set 翻去影片先啦，咁啊跟住就響翻下面呢個位，即係佢你除咗 set 解像度啊嗰啲之外咧，其實呢啲頭先嗰啲類似嘅功能咧都係響呢度 set 翻嘅。
好啦，咁啊講完兩部機個操控上嘅分別啦，咁我自己即係都拍咗少少片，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先。第一條片咧就同大家比較下兩部機嘅顏色先啦。咁啊，因為當時咧天色比較昏暗嘅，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咧 Osmo Action 咧其實咧係真係比較灰少少嘅，或者比較象真啲嘅，講得好聽啲嚟講。咁事實係因為咧，我覺得GoPro 嗰條片咧其實咧個味精味重啲嘅。咁但係亦都明顯大家見到啦，呢 GoPro 咧係歪好多嘅，睇多好多嘢嘅。咁啊，第二條片咧，我就攞住部機一路向前行啦，即係兩部機夾埋一齊向前行啦。咁大家見到咧，DJI 部 Osmo Action 咧開咗 Rock Steady 嘅時候咧，響我行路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防震，我覺得唔係真係咁 OK 嘅啫，因為可能我自己有少少刻意將個步幅令到自己震得緊要啲啦，咁啊佢嗰個震幅都幾明顯嘅。但係去到咧 Hero 7咧，咁其實咧佢唔係冇震啊，但係咧佢嗰個 rotate 嗰度咧就少啲啲。我相信同佢即係歪啲係有關嘅。咁因為咧，如果佢係歪啲嘅話咧，同一個震度嘅時候咧，咁其實望落去個畫面呢個振幅都少啲嘅。咁啊，輪到呢個比較暗嘅地方啦，因為呢個商場入面咧其實都相對暗嘅。咁啊，大家見到咧嗰個畫面咧其實都清晰嘅，同埋 Osmo Action 咧喺呢個位置咧就冇乜 noise，因為我用 Auto ISO 噶嘛，咁佢應該都谷盡㗎啦。跟住咧我用呢個 GoPro 7嘅時候咧，就大家見到咧，其實畫面係冇咁清晰嘅，同埋咧喺一啲暗位咧，佢咧其實咧就有少少 noise 嘅咁樣啦。咁同埋咧呢度咧，其實咧大家見到個背景咧係真係比較嘈雜嘅，咁啊 Hero 7咧係明顯地收得多咗個背景聲嘅，即係收到有少少嘈雜嘅。喂，咁啊睇完兩部機拍攝嘅質素啦，認真講我自己就真心覺得個分別就真係唔係太大嘅。始終呢啲 sensor 呢啲鏡頭，即係大家會覺得嗰個質素個差別會有幾大呢？咁但係其實我自己用嘅時候呢，即係尤其是兩部拍埋一齊比較嘅時候呢，其實我會覺得最大分別呢就係呢。你會見喺現場，你會見到咧，其實GoPro 嗰個 mon 出嚟咧嘅顏色咧，會比較討好嘅。喺現場睇嘅時候啊，就唔係話啲片，即係頭先大家睇到啦，其實拍出嚟嘅片咧質素係差唔多嘅。咁但係我自己感覺咧就係話，當佢 live 睇緊，你一路拍緊嘅時候咧，你會覺得Osmo Action 咧，其實嗰個live 嘅色溫咧，其實有少少怪怪地嘅，尤其是兩部機拍埋一齊比嘅時候，即係佢響outdoor 啊，你會睇到佢個 mon 咧係有少少偏咗係洋紅色，又或者響一啲 indoor 嘅時候咧，你會覺得佢藍咗啲嘅。其實呢個係可能佢 live 嘅時候咧，我自己感覺啦，可能個白平衡咧 live 嘅白平衡啊，唔係 save 落去條片嘅白平衡啊，係做得冇Hero 咁好嘅。咁但係頭先都講過啦，質素拍出嚟嘅片嘅質素差唔多，反而兩部機最大分別咧，始終都係話咧 Hero 7 Black 咧嗰個鏡頭真係歪好多，相比起咧Osmo Action 咧，會感覺到佢唔係好夠歪嘅。咁啊，尤其是如果你真係諗住向真係拍一啲 action 嘢啦，即係做運動嘅時候，譬如我踩單車擺部機喺前面拍住我自己，又想拍多啲個環境嘅時候咧，喺呢個情況之下，佢係真係冇 GoPro 咁好嘅，因為佢冇咁個畫面上冇咁包羅萬有。但係咧就調轉啦，如果我用個前 mon 攞嚟自拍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又覺得佢嗰個 Y 就有啲夠㗎啦。其實所以咧就係話我真係當一部機自拍嘅機嘅時候咧，其實咧Osmo Action 咧反為咧就更加勝任嘅，我自己又覺得嚇。咁操作上咧要提一提我自己感覺咧，就係話 Osmo Action 咧個 menu 嘅擺位咧，我比較中意嘅，我個人比較中意啊，好清晰、好簡單嚇，即係亦都好直覺化。反而咧Hero 7咧，我始終覺得佢嗰個直覺化係爭少少嘅，有啲複雜嘅，即係要諗一諗，有陣時操控起上嚟嚇。咁啊講到語音控制方面咧，咁其實呢個咧 GoPro 就明顯強過 DJI 嘅。咁啊點解咧？就係話
DJI 嗰個語音控制咧，其實咧得幾個功能嘅啫。反為咧 GoPro 咧，其實就功能好多嘅。咁但係個操控上面啦，即係講出嚟嗰下咧，其實 GoPro 咧，其實你每一個指令咧，前面都要加 GoPro 乜乜乜 GoPro 乜咁樣。咁呢個我自己覺得就麻煩少少嘅。但係佢嘅好處咧就係咧，因為佢功能比較多 ，total 嘅功能嚟講咧，就係喺語音方面就真係 GoPro 就真係大勝嘅。總括嚟講咧，我覺得 DJI 呢部 Osmo Action 可唔可以做一個 GoPro Killer 咧？其實係有 potential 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咧，其實都仲係爭少少，因為一來啦，咁GoPro Hero 7 Black 咧，即係佢其實唔單止係 Black 一部噶嘛，仲有Grey 同埋 White， 咁再加上仲有佢嘅舊啲型號啦，咁變咗可以 fit 到更多唔同嘅用途嘅用家嘅，因為始終都講緊3000蚊部機啦，始終有啲平啲嘅選擇，但係同一個品牌啊，講緊對於真係專業咧有要求嘅朋友嚟講咧，即係比較穩陣啊呢方面係啊，咁啊反為Osmo Action 咧暫時都得佢一部啦，二來佢本身亦都冇Hero 7咁 wide 啦，咁啊喺個拍攝上面咧，真係拍攝運動啊或者之類，佢個畫面冇咁包羅萬有啊，咁呢個亦都係我相信亦都係唔少專業用家嘅一啲考慮嚟嘅，即係始終你個畫面影唔到就影唔到噶啦嘛，即係就算有少少都好啊，即係啦咁樣咯咁啊而家呢一刻啦，咁 Osmo Action 咧，咁佢嗰個定價咧，亦都同呢個 Hero 7 Black 咧，其實平唔到好多咯，即係平丁咁多。咁呢樣嘢我又唔覺得佢係一個優勢嚟嘅，咁反而就係話佢會放我哋即係類似 Vlogger 咁嘅朋友嚟講咧，咁可能係一部好輕便嘅自拍機嘅選擇嚟嘅，因為即使向outdoor啊，只要唔係話嘈得好誇張嘅環境咧，攞住佢咁樣攞住自己自拍，又可以有個彩芒喺前面望到大概個構圖啦，咁亦都收音亦都收得好唔錯，即係唔需要話特登另外即係插條線去夾支咪，唔係話一個必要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反而佢用途有少少唔一樣咗啊，兩部機，即係雖然佢都可以當 action， 即係佢本身 action cam 啦，咁但係 action cam 嗰方面佢又未真係可以同 Hero 7比。但係佢又喺其他方面又好過 Hero 7，咁所以呢個我覺得有少少拭目以待啦，因為 Osmo Action 嘅出現有機會令到 GoPro， 即係講真啊，即係問心 GoPro 咁多年嚟咧，就真係唔係好長進嘅，即係每一代機咧，即係改丁咁多嘢，又話一部新機，即係咁多年嚟都係咁啊，跟住個價錢又亦都一代貴過一代，即係都唔算，中間有少少平翻啦，因為嗰陣時真係 over 咗啦，咁啊平翻啲，但係相對起其他品牌嘅 action cam 咧，佢個價位仍然係高企嘅咁啊，所以就希望佢可以，因為呢部機嘅出現，令到佢真係感覺到威脅，而響下一代真係做多啲好嘢出嚟咯。咁當然啦，響 DJI 方面，佢如果佢真係有心想搞啊 GoPro 嘅時候，我亦都期望佢真係會出多幾部唔同 grade 嘅 action 嘅唔同嘅 grade 啦，咁啊可以有啲唔同嘅玩法啦，或者可能有啲 wide 啲啊，或者出多啲配件俾佢都好啊，因為而家暫時呢一刻連佢嘅電池都仲係斷貨嘅，即係都仲未有得獨立賣嘅，咁啊所以就拭目以待嘅，我希望佢兩家都做好啲，咁啊得益都係我哋啦。咁啊好啦，咁啊今日就同大家試住咁多先，咁啊下次呢，即係就再同大家睇下攞啲咩嚟玩咯喎。